滑啊個雞咁樣。今日嘅健康餐就會係手撕雞配蕎麥麵嘅呢一個做法咧，係比較我覺得中式溝到日式同埋韓式嘅，因為我會用到紫蘇油去撈個蕎麥麵嘅。我發覺紫蘇油咧，原來唔係人人都中意食噶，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啊，又係咁用紫蘇油煮嘢食一定好好食啦。唔係噶，口味呢啲嘢咧真係好個人嘅。咁首先咧，我就會整咗個手撕雞先啦。咁因為咧我係買無骨雞扒嘅，咁我就會去咗個皮啦，跟住直接去烚佢嘅，我就唔特別蒸啦。其實咧，如果有心機咧，可以蒸完佢，再攞佢嗰啲雞汁去撈咧，我覺得好好食。但係我又有啲驚會太水，因為今日想食啲乾身啲嘅蕎麥麵啦，所以咧就唔得麻煩啦，直接烚佢先啦。首先咧煲咗煲水先。去皮先啦，大家記得雞扒咧，真係唔好亂咁買街市嗰啲啊，買翻呢啲一 pack。我最中意都係買 S Pure 泰國呢啲咧，佢係真係寫住冇抗生素啦、冇生長激素啦、冇荷爾蒙啦、冇防腐劑啦，同埋佢嘅食用期咧比較短啲，又唔係擺好耐。咁我中意買呢啲嘅，咁就唔使解凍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屋企中意長備有呢啲雞扒喺度咧，City Super 有一隻黃油雞啊嘅雞扒咧，係佢哋 City Super 牌㗎，但係估唔到咧又唔係貴喎，所以係幾抵食嘅，嗰個100零蚊有一大包。咁咧就首先去皮啦，其實烚咗佢先去皮都得嘅，但係我又唔想個水咁油啦。咁呢啲肥咧我又都可以去嘅，即係我唔會特登走晒啲肥嘅，我覺得有少少油脂咧都唔係一件壞事。不過因為今日有紫蘇油，見到就去咗佢。今日咧個菜咧我就會揀紫椰菜，其實呢個咧係我唔係榨汁嘅，但係我榨咗好耐咧都食唔到好多，因為每次咧其實咁樣一片咧就夠啊，所以食嘢都未食晒咧。因為我個雪櫃係完全冇任何嘅涼拌菜，即係可能泡菜啊嗰啲乜都冇啊，非常之吉嘅。咁今日咧就用嚟食紫椰菜絲啦，同埋紫椰菜絲咧，我係會烚一烚佢嘅。雖然佢係生食好啲，因為佢有好多花青素喺裏面啦，你叫紫色都會烚一烚佢嘅。因為咧，我覺得烚完佢嗰個味咧係冇咁青澀味咁重嘅。平時我榨汁咧，我都會烚佢10秒先再去 blend 咧，係真係好味啲嘅。咁咧就盡量切絲啦，咁幼得咁幼啦，不過都好難嘅。我冇嗰啲刨絲器，好難聽，難切嘅。個雞扒咧就擺落去煮佢大概8分鐘，再撈起啦。跟住咧就浸佢喺凍水，即刻浸凍水，原本佢啲肉咧繼續熱咧，繼續煮落去就冇咁彈牙噶啦。而家就煲埋個水。烚一烚個紫椰菜同埋蕎麥麵啦，跟住呢度咧係有啲白芝麻，但係咧要炒香咗佢先好食嘅，所以咧我就咁樣乾鑊咁樣烘緊佢啦。跟住咧我好神心咁樣買咗呢啲日本拉麵店成日見到磨芝麻嗰啲容器咧，打開咗個蓋，跟住可以擺落去，就一磨落去食，拌麵係非常之好食，咁就唔使落麻油啦，因為落2種油咧係會好油嘅。哎呀，哇！呢個蕎麥麵咧，我喺依度買嘅。我好唔中意食一般嗰啲好長嘅嗰啲乾嘅蕎麥麵，因為我覺得嗰啲煮完咧好腍啦，唔好食嘅。呢個咧係煮2分半鐘就得噶啦，比平時嗰啲蕎麥麵係快少少嘅。同埋咧，佢係偏腍身嘅蕎麥麵啦。你知啦，如果食開呢啲麵咧，你知道有少少軟軟地嘅咧，都係會比較煙韌啲嘅。咁陣間煮完出嚟就睇下個冇食啦。啱啱好啊，非常之〜軟滑喎個雞絲正，我好怕食到嗰啲雞絲拌麵啲雞絲咧係鞋啦乾啦，真係我寧願唔食啊！哎呀，佢又想食啊，可唔可以俾少少佢食啊？大家同唔同意我俾少少佢食啊？我俾少少佢食，少少嘅咋？呢度啦 ，OK， 呢個飲唔飲啊？飲！我而家整呢啲餐咧，我唔係好中意就叫佢做減脂餐，因為我覺得減脂並唔係你食呢個餐就會減到噶嘛。好似有啲誤導嘅成分，所以我中意叫佢做健康餐，食翻啲簡單啲嘅食物啦，唔好咁煎炸啦，用一啲方便啲嘅方法煮啦。即係聽起嚟減脂餐又好似好難食咧，又撕得太碎咧，有少少咬口好似好啲。咁一塊雞扒一個人咧就啱啱好啦。千祈唔好煮到佢淋晒先拿出嚟，睇下啲水咧已經變咗紫色噶啦。啲花青素係流失咗好多喺裏面噶啦。如果你係接受到生食嗰種青澀味咧，其實係生食係最好嘅。我知道大家可能會覺得好驚訝，但我係會用呢一個水去煮蕎麥麵嘅，因為我覺得紫椰菜水啫嘛，冇乜特別啫，唔需要特登又要煲多煲水啦，咁唔環保。跟住煮2分半鐘就得啦，好樂觀啊嚇！睇嚟會好煙韌啊，應該有啲燶咗添。個芝麻咧就差唔多啦，炒得咁就可以擺落去呢個。我就將佢擺咗落個碗度，再將佢倒落去，好驚啊！唔好再跌啦。OK， 個蕎麥麵咧都喺我倒瀉芝麻之際咧，其實已經搞掂咗啦。我快啲撈起佢，沖凍水先。呢個就係令到佢保持煙韌嘅秘訣啦。
大家請忽視我嗰啲芝麻，我陣間會好好地做一個清潔㗎啦。而家咧就嚟調個汁啦。首先咧會有呢個，其實係一般嘅堅魚汁就得噶啦。平時食烏冬啊、湯烏冬啊、冷麵汁啊嗰啲啦，我中意買玻璃樽多啲嘅，感覺上冇咁多嗰啲微塑膠啊。咁咧就2湯匙嘅2斤啦。呢個湯匙喺 Muji 買嘅，我自己覺得好方便，咁樣量就非常之準確啦。最重要嘅花椒油啦，花椒油咧都係2湯匙嘅，要多少少，因為今日嘅主角係佢。然之後咧加少少糖去中和翻佢嗰啲鹹味嘅。好少好少，哇，好香啊！好似 OK 喎又。不過個紫椰菜真係唔係佢健康，我唔會食，好怕食紫色嘅嘢，除咗茄子之外。哇，好正啊，非常之健康啊！同埋如果我唔係要炒芝麻咧，其實成件事冇咁瀨氣嘅，一齊撈勻佢啦。將個麵變翻做咁樣一煮。會唔會好睇啲啊？好似冇喎，我覺得青瓜真係會靚啲。你睇我就 on top 加啲紫椰菜咧，哇，感覺上非常之難食啊！大家有咩涼拌菜就加落去啦，青瓜啊、西芹啊，你中意食咩食咩啦，好日式啊成件事即刻。哇！今次嘅手撕雞涼拌蕎麥麵就係咁啦。個蕎麥麵係咪煙人先？煙人又唔算煙人嘅，你唔好睇個其貌不揚，好似樣樣衰衰，好味喎。不過我就秉持住一個屋企有咩就煮咩，唔好特登去買好多唔同嘅食材或者煮一餐嘅原則咧去煮呢一道餸。同埋呢個芝麻咧係好加咗一個香氣喺裏面，好食喎咁樣。同埋因為個汁都偏鹹啊，我覺得個雞咧唔好調味啊。如果唔係成碗嘢就會好鹹噶啦。但係呢個蕎麥麵我唔特別推薦啊，因為我唔覺得有煙韌到。下次我諗會試下雪櫃嘅嗰隻蕎麥麵，應該會真係煙韌嘅。好滑啊個雞咁樣，正。真正嘅一餐而家先開始，再少少汁倒埋落去先。因為前幾日咧食咗好多澱粉質，所以今日咧呢一餐係唔會有飯啊粉麵噶啦，就會用節瓜啦、鹹蛋啦，咁就唔係肉片啦，因為都唔係好想食肉，想盡量清淡啲嘅豆腐啦，再加少少蝦仁做蛋白質啦。因為節瓜個皮咧好薄啊，所以咧我就唔會用刨去批佢，就咁揾根咧。其實一刮咧，你睇下已經可以刮走噶，同埋佢表面上有啲毛噶，咁我就冇辦法連皮食啦，所以我就咁刮走佢。夏天食節瓜真係幾舒服，因為好消暑啦，又好似補到啲水分啦，同埋咧，如果大家前一晚咧食得太多好鹹嘅嘢，即係好高鈉啦，咁第二日咧可以食翻多啲，補翻啲鉀咧去中和翻嘅。咁鉀有啲咩咧？有香蕉啦、青瓜啊、節瓜啊、脆肉瓜啊，同埋椰子水啊。我打邊爐嘅時候咧都幾中意飲椰子水嘅，咁就可以中和下火鍋湯底嗰個高鈉啦。你食咗啦，唔好行嚟行去啦。我會首先咧煲水霎啲蝦，因為我唔係新鮮蝦，我係急凍蝦咧，咁我唔想等個湯咧好似霎完急凍嘢嗰啲雪水咁啊。整一片薑啦，辟下寒啦，因為瓜類咧都比較寒涼啲嘅。如果你本身脾胃比較虛弱咧，加片薑都可以暖下胃嘅。滾刀切啦，我覺得滾刀切食出嚟咧好食啲嘅。其實我自己唔識滾刀切，我都係求其切嘅咋。就係見啲人轉下轉下咁切下就係啊，係咪啱唔啱啊？係咪咁樣滾刀切？點解我用把咁細嘅刀咧？因為我唔想洗啊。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食鹹蛋，所以可以自己獨擺一隻鹹蛋黃咧，我係好開心。咁我就會習慣喺個袋嗰度，首先去咗啲泥先啦。咁就唔使要求要去得好乾淨嘅，因為陣間點都係要洗噶啦。咁個蝦咧我都唔會淥太熟嘅，因為陣間點都會再擺落去滾一滾嘅。咁循例咧我都好中意先用油去炒一炒啲瓜啊嗰啲嘅，感覺上好似會香啲，但係其實唔係。其實我有諗過用麻油去做一個麻油節瓜鹹蛋豆腐湯嘅，但係其實咧麻油本身係非常之重 omega 6啊，仲要再加熱咁樣去高溫去整佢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健康嘅。我自己主要原因就係想食健康啲，如果我要食啲咁唔健康嘅嘢咧，我會出街食算嘅。兩片雞，清酒係求其喺當期買嘅清酒。湯底咧，
我會加少少呢一隻嘅，呢一個咧係蝦湯嘅湯底，佢變咗做濃縮做湯粉啦。佢個味道咧唔係好鹹，蝦味唔係話好出，但係佢係有海鮮嗰個鮮味喺度嘅。佢另外咧仲有啲雞骨啦、豬骨啦，我覺得佢用好多先至可以有嗰個蝦味。但係如果你咁啱整一啲蝦嘅意粉啊、蝦嘅料理咧，加少少佢咧係會有提鮮嘅作用嘅。咁我都幾中意用佢嚟做個湯底啊，最近因為佢係無添加啦，蝦粉啦、有酵母啦、乾蝦粉啦、豉油粉啦，佢都有色素嘅，但係佢色素嚟自於 paprika 哦，咁佢唔算話有好多添加劑嘅，即係都係一啲正常調味料會有嘅嘢啦 ，OK 嘅，最近幾中意用佢嘅。冚蓋煮佢5分鐘就好啦。係咪你話我會上碟咧？唔會啊！今日就係用個煲食啊，冇黐線啊！跟住咧會落少少呢一個紫蘇油，真係非常之香。我個 friend 好憎紫蘇油，但我真係好愛。而家食菜啊、落湯啊都要落少少紫蘇油。哇！我冇落錯，冇睇錯，呢個紫蘇油係少少。喂，呢個就係今日嘅健康餐啦。哇，好滑喎，真係，同埋豆味好香，呢個豆腐真係幾好食嘅，我開底已經好夠鹹，就係攞隻鹹蛋同埋少少呢一個蝦湯粉啦，就已經好鮮，好好味嘅呢個湯，係有一種可以飲晒嘅清湯嘅味道咯。最近食得太油膩太豐富咧，偶爾食下啲清腸胃，你唔好睇佢好似好清淡，其實食完都好飽。但係嗰個飽咧，又唔會覺得係好滯嘅，而係你會覺得你攝取咗啲營養啦，咁而家身體慢慢吸收啦，嗰種飽咯。同埋第二朝咧起身咧，又唔會覺得仲係好滯啊，個肚好脹啊嗰啲，所以我係好中意咁樣去煮啲瓜啊、蝦啊、豆腐啊咁樣食嘅。同埋呢個湯加節瓜係好襯嘅，因為節瓜係索晒啲鹹蛋黃味同埋嗰個蝦湯味。哇 OK 喎，估唔到個蝦湯粉又幾出色喎。讚啊！嗱，講明先啊，我唔係減肥啊，我淨係想食翻健康少少嘅。咁唔可以每一日食外賣噶嘛，偶爾都要煮下噶嘛。咁其實我咁樣煮，加加埋埋都係煮咗15分鐘啫嘛，仲連埋備料喎，淨係批個瓜啫喎，切塊薑啫喎，所以又劈晒落去就係喎。今晚就諗住氣炸一啲食材啦，就會有雞柳嘅，同埋西蘭花啦、甜椒啦，同埋菠蘿啊，氣炸菠蘿一定超級好食。咁首先咧就嚟浸一浸個雞肉先，因為之前咧我去朋友屋企食飯啦，咁 uncle 咧就煮嘢食好叻嘅，佢就教我雞肉如果想腍啲咧，你就可以用水啦、鹽啦同埋糖去浸佢一陣先再煮嘅。咁而個比例咧就係1份水啦，然之後1% 嘅鹽再加1% 嘅糖嘅。咁好彩地屋企係有磅嘅，我就會用磅去計啦。咁首先咧我就會加咗啲水咧淹過到啲雞肉，睇下佢幾重先。咁就係200g 喎，即係計都冇咁準啊！真係200g，咁就200g嘅水再加1%，即係2g嘅糖同埋2g嘅鹽啦。同埋我係問過 AI 呢一個方法係真係有根據㗎，因為鹽咧可以分解到蛋白質裡面嗰啲結構啦，令到佢軟啲啦。糖咧就可以加速佢細胞嗰個補水嘅能力，令到佢嘅肉汁咧係會比較甘甜啲嘅，非常之犀利。呢啲真係智慧啊 ！Uncle 唔講，我完全冇知。跟住2g嘅鹽，因為我啱啱倒嗰啲咧，其實係有少少溫度嘅水嚟嘅，微暖嘅水，所以咧啲糖同鹽可以溶到。我就會由佢咧浸佢大概1個鐘左右啦。跟住咧就會先洗咗個西蘭花先嘅。西蘭花咧我洗咧，我係中意剪開咗佢一嚿嚿啦，然之後再揾流動水去沖佢幾下嘅。我就唔係好浸噶啦，因為我覺得浸咧，如果你個西蘭花係有農藥嘅話，其實你剪開咗之後咧，啲農藥咧係會喺你呢啲框裡面咧
滲透翻入去嘅，咁其實壞處係比較多嘅，咁我寧願係用流動水沖多佢幾次嘅，同埋我氣炸之前咧，我會先揾水霎一霎佢，因為霎完佢咧，佢有啲水分，你再去氣炸佢短啲時間咧，咁佢就唔會個面頭又乾又燶又好苦，好難食噶。啲雞柳咧已經浸咗個幾鐘啦，咁就差唔多啦，可以倒咗啲水佢印乾佢咧，做少少嘅調味啦。咁咧，我就會順便將佢剪做一口嘅 size， 先至去調味啦。唉，預熱咗我氣炸鍋先，因為頭先浸咧其實已經用鹽水噶啦，咁我應該咧就唔會再落鹹嘅嘢啦。咁我就會加一個，就係呢一個啦，叫做係咪 Cajun 啊？佢食落去咧係有少少香辣啦，非常之香啊！大家有冇食 Five Guys 個薯條咧？就係佢呢一個味啊，我好中意呢個。咁我應該咧淨係落呢一個粉落去。醃下佢就算啦，等佢有啲香料味，好香啊！呢個我都係喺 iHerb 買嘅啫，我都幾中意喺 iHerb 買呢啲調味料嘅 spice 嘅，即係蒜粉啊、鹽啊、油啊、糖啊，咁咧就務求每一粒咧都真係包覆住呢一個粉，多少少唔怕，佢個味咧唔係話好濃啊，但佢真係好香。然之後咧就落少少油去封住佢啦，氣炸嘅時候咧佢就會香好多。冇咁乾啊！炸出嚟，好多少少。咁咧，我會將啲肉擺一邊先嘅，跟住我就會再順序咁樣加西蘭花啦、甜椒啦，同埋菠蘿咁樣加落去啦，就擺最入先。哇，好似太多料添。而家就拎去氣炸佢180度10分鐘先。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煮煲水，烚咗個西蘭花先。同時咧就可以處理下啲甜椒啦，呢個我都係喺超級市場買嘅啫。我比較中意食呢啲水果甜椒，我細細個咧比較甜啲嘅，咁我就會攞一個紅色，一個橙色。我最中意食係紅色，因為佢最甜嘅。甜椒用嚟氣炸係真係好好食，好大個嗰啲咧其實係會比較苦啲嘅，容易有苦味嘅。但係通常呢啲細細粒嘅咧都係比較甜啲嘅。跟住就將佢又係切差唔多 size 一口咁樣，咁我就會大概切咁樣啦，擺翻落啱啱嗰個兜度，陣間再調味嘅，咁就唔使洗多個兜啦。哈哈哈！今餐咧會好開心嘅，因為七彩顏色咧，其實有時候啲食材多啲顏色咧，食落去都會覺得個滿足感大啲嘅。跟住咧就輪到菠蘿啦，我咧係喺超市買呢啲切口嘅菠蘿，我就冇買原個啦，因為太大個啦，又要自己翻嚟批咧比較麻煩。本身諗住買嗰啲生果杯嘅，但係佢都有得咁樣一份，有啲多嘅。其實我今次應該會食2塊就算啦，咁其他留翻嚟做生果啦，或者再分別去氣炸整焦糖菠蘿都幾正。咁呢啲咧菠蘿咧就可以切粒啦。咁樣切啦，氣炸完嘅菠蘿係非常之好食噶。食燒肉咧，通常佢都會有菠蘿咧，哇，真係好正。西蘭花就大概烚佢半分鐘至1分鐘啦。咁甜椒我都會揾鹽去係咁以有啲鹹味啦。跟住咧都係要有少少油咧，佢先至會燒出嚟係軟身啲嘅。好味啲嘅，嗰個西蘭花烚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啦，青青地咁樣，非常之靚。咁就唔好烚太熟，因為陣間都會氣炸佢幾分鐘嘅。咁西蘭花我都係落少少鹽啦，順便反一反啲雞肉先，哇，好香啊！如果大家中意食雞胸咧，又覺得好 dry 喎，鹽啊胡椒好悶咧，呢個粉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買。咁咧就剩翻5分鐘，跟住咧就再擺埋啲西蘭花入去啦，超級方便。哇，好正呢，都係燶燶地嘅，真係話太高溫。哇！點話呢一盤吓唔夠飽？我唔信會唔夠飽。睇下嚿雞 juicy 唔 juicy 先。今日冇雞腿肉咁 juicy，但係 OK，即係食落去咧，你都係會食到一絲絲雞肉，唔係話好軟滑嗰啲，但係佢係偏腍嘅。
平時食雞柳咧，其實焗咁耐咧，佢點都會有一個好鞋口、好乾嘅感覺，但佢又冇嘅，係佢呢個 juicy 嘅。哇！呢個粉真係好好食，呢個啊，大家記住，佢用嚟咁樣去氣炸雞胸啊、薯條啊、蔬菜，其實都好好食。跟住甜椒加埋大概180度焗咗10分鐘咧，軟身晒噶啦已經，所以佢話會好甜嘅。個好味係真係好甜嘅啲小甜椒，黃色就冇咁甜。好出緊嘅，跟住西蘭花，一定要調味，落少少鹽，好味喎。最期待嘅菠蘿，佢啲汁已經好甜啊！一定要食呢啲新鮮嘅菠蘿，有營養啦，有低脂啦，又冇電散質啦，係又好食又健康又減到肥。